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。破壞方法，睇下係咪嗰度先。劇情，我個名叫袁小愛。哇，好啦，就讀出嚟。你個名叫做袁小愛，但係中文老師布設咗太多作業，太多啦，你再忍唔住啦，打算離家出走。爹哋媽咪返咗工，你喺屋企困唔到，打算走開。落咗樓下先講。呢個咩啊？唔怪之啦。唔係嘛？樓梯俾人鎖住咗屋企。OK。同埋呢個箱呢？燈吊上。真係喎，爹哋媽咪咁陰毒嘅咩？陰毒啊！出去OK。原來係咁樣。多嘅，呢個係石組啊，攞唔到啦我哋。救命啊！我喺下水道嗰度啊佢。救命啊！點解唔？相信大家都知道喺水度。
嗯。我哋自己有車啦，唔使再攞車。車會點啊？嗯。同各位講一講左邊嗰個嚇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解碼地圖我哋就玩完啦。咁下次我會再俾大家睇下，再同大家玩呢個嘅解碼地圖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